係 ，Hello， 各位評審，我哋呢個主題就係海洋世界。咁如你所見，我哋就用沙堆砌咗好多唔同類型嘅魚，例如你見到有鯊魚啦，最明顯嘅鯊魚，又有少少嘅海豚咁樣嘅。係。我哋見到幾條魚啦。呢個主題係海洋世界共存，我哋嘅主題。你係屬第10幾啊？13。14咯。14喺嗰度。得。我哋咩嘢做？咁你見到我哋呢度有幾條魚，咁幾條魚都有唔同類型，而且有啲魚可能好似形態上有啲古怪，好似唔係我哋平時所熟知嘅魚。咁我哋知道而家可能因為海洋逐漸咁俾人污染咗啦，海嘅質素慢慢差咗，咁啲魚已經可能甚至變得奇怪咁樣變異啊！但係就算係咁樣，我哋都可以見到啲魚其實一直都同我哋人類息息相存，好緊密咁樣聯繫住。我哋可以再行呢邊睇到呢條魚嘅側邊有個少少特別嘅標誌，唔知各位評委睇唔睇得出嚟？如果我嚟講嘅話，呢度有個 LOB， 嗰邊有個 E 字，其實係 LOB 嘅 love。就算啲魚變異咗，其實佢哋都想表達出愛。咩意思咧？人類同海洋生物息息緊密住，都有種愛。我哋想傳達意思就係話，即使喺呢種情況之下，我哋其實都好應該同唔同嘅海洋生物去共存，去帶出一個愛，咁樣先係我哋真正嘅。我哋想表達嘅就係咁咯。唔該晒，評委。